我當差多20幾年啦。你講咩啊？你講咩啊？咁又點啫？講咩啊？你恐嚇我啊？兇下我，你話我咩啫？話我咩白啫？你咪黑我啫！黑咩你啫？冇火啦，黑咩嚟啫？屌嘥你！所以係咪同警察講咯？你講咁多你唔好話講話警察，最緊要就係你講打我傻仔。我點解打咗你咧？我就驚。你咪講我未打你啊！講話打你都未驚。嘛爸。我話你咩啊？我斬你啊！你講啊！咁多人聽到拍埋片啊已經。哎，你咪死啦！拍埋片啊！你遲到啊！你過唔到30歲添啊！30歲過咗啦，過唔到啊！過咗啦 ，sorry。你好彩咯 ，sorry。你個點命種，你睇到你咪係咯喂，你睇到嚟播，你俾人哋讓啦。睇到先得㗎，睇到先得㗎，我問題。你盲眼啊？盲咩眼啊？你睇唔到你盲咩眼？你講啦，行過咗咪睇到有白咯。不知所謂不知所謂咯。小心教你小朋友啊，一啲唔得講粗口。等人落咗先。你報咩警？我話俾你聽，我當差20幾年。咁又點啫？咁咪點啊？你黑我啊？咁又點啫？有啲你黑我啊？警察講咯。同警察多，警察都未驚啦。警察講咯。我打咗你就驚。你咪同警察講如果咯。我打得你又，你揾我唔到，我實走咗去啊！好硬你。得講呢句咁正，多謝你。講多幾句啊，傻仔！我唔講粗口嘅。講粗口喎。我唔講粗口。人哋對真人佢都講粗口啊！你吹咩？我車去你咪臭你咪講咯。司機而家停喺度係咪啊？以為你一個人啫喎，原來你做咗成家大細。你啊，你係咪要等佢？係啊，咁我哋落車啦。等你啊！係啊，我哋落車啦。佢係冇力。